做咩你啊？魷魚仔。正常應該多芝麻㗎，多杉㗎。呢度多喎。係啊，今日應該係多㗎。唔大啊？咦唔係喎，唔係斑嚟嘅喎。係咁摁㗎喎，斑正常你唔摁啦已經，仲壓就壓啦。有啲流喎，好似係咪？有啲咯，扯咗出去出邊喎。係咯。咦，有冇晒力嘅？翻啦！哇！咦唔係斑喎，咩啊？泥黃啊！泥黃裝包石啊！要牛機啊！啊，拎咗拎咗。呢個係咩啊？泥黃啊！喂，係啊，呢個晒嘢。呢個 size OK 啊！零正俾人咬一啖嗰啖。應該張嚟嘅。俾拖不講啊，去到第二個位啊，睇日落啊。日落時候嘅阿瑤。係咁要走㗎咯。應該係咯。阿姚中咧，應該係魚，除非唔係魚。黃心餅啊！又係斑，斑仔，參芝麻，又係小參啊！又係阿姚中啦。點解阿姚咁犀利？有啲力喎。30。哎呀！快啲走啊！唔好俾我嚟解心啊！喺船底啊！會，哇！唔撚都係啊嘛，石蚌咯。唔係啊！屌你石蚌，好嘢喎，石蚌啊！石蚌，
好易中，好易中啊！Jackie 又買餐餸啦，可以。手板啊，一人錢，一人錢啊，多個人都唔夠食啊！幫你打燈先。一人錢石糖，捧你啊！我都想啊！真嘅喎，咦唔係喎，火啲5線嚟嘅喎。五線嚟嘅。係咯，我以為真係上火車。可唔可以？好似係喎，但係唔係喎，五線嚟嘅喎，你係咯。哎呦，有餸啊！又係撞爆石，唔係泥黃。哦，咩啊？唔係喎，會唔係喎？牙大喎。Jackie 有中嘅，有啊，好似。哇，我唔得晒啊！呢個冇，我呢個有。大真係，屌！有我跳出。係喎。大又係，大井掉大啊！係啦，大。喂，阿爺，我拎上嚟望望啦。好，一人一咗啦。哎屌！而家三子大啊，好過冇啊，都係。我呢度多啊，廿幾米水嘅，廿幾米啊，係啊，大嚟㗎呢個大嚟嘅應該。好多啊！哇！睇緊住啊，海浪啊！我睇住啊喂，鬆磅頂，鬆磅頂。哇！大喎！哇！佢係鬆磅頂啊喂！甩咗嘅。掉去左邊啊嘛，飛翻過嚟啊嘛，右邊啊嘛，右夠底喎，到晒底喎，係到晒底啊，到晒底啊！你得啫，你得個蛋，醒咗啦！即刻，係啊，我教緊咗啦，已經係閪咁出。我收一收先。先剛插緊晒落去喎，你冇得還拖喎，我下次係我話。我見你成支都揼晒落去。揼晒落去我都話好穩陣啊！係咯。你臨尾崩咗佢一下㗎，屌佢老細！O K 喎，size。鬆磅頂，鬆磅頂。我呢啲差唔多，我啲 size 啊。冇咬鳩我得㗎啦。但係咁短嘅點解？佢有。屌，入到嚟。我一係一個車啦，一係一條嚟嘅，係係咪都係死咩啊？生翅啊！佢生死食我一屌佢啊！食緊我打晒架。
唉，做咩做乜鬼？係都甩。Jackie 又有一條啊，又係牙帶啊，肥嘟嘟啊！ 24號油井啊！唉，好慘況啊！幾條牙帶啊？2、4、6、7條牙帶，有條石蚌，有啲芝麻斑啦，2斤領嗰啲啦。呢個泥黃、海浪、番薯、海浪、蜆仔，唉慘！